交期入係燃油如一。好啦，船即入咗嚟呢個大閘位登記，然後入去啦。好，入到嚟啦。哇！啲膠粗到嚇死你啊！好多漬啊！啲窗好多漬。洗手間咧就發現啊，仲有2個大窿。係啦，呢啲係膠板嚟㗎。咁如果你做咗任何嘅維修咧工作咧，麻煩你補翻色啊。另外咧呢啲位啦，一笪膠漬啊，一摸落去又好明顯嘅。跟住呢啲位咧，係啦，啲膠啊未黐實。仲有最離譜係嗰個窗台邊啊，啲石係其實咧做呢個斜口位咧要做得好靚嘅，要即係冇跌做得好高，而唔係咁樣嘅。OK， 呢啲就值得要搞翻佢。最後咧見到呢兩件磚係明顯唔同色嘅色差，呢件磚係米白色，呢個灰色。主角位亦都試下呢個渠口位咧，個去水得唔得？車水夠唔夠？一定要試啊！嗱，完全冇倒後退翻出嚟嘅。咁咧就廚房咧係冇甲醛啦，啲板材係環保料，幾好。咁啊，呢啲咧乾就有啲漬啦，問題都不大。個廚房都係非常之市正，亦都好啱標準啦。呢一種咧就我哋最正宗嘅做法，有個雲石包咗個邊，一個開放式廚房就應該咁做啦。因為有水氣，如果木板插咗個底，入咗水出唔翻嚟，咁我爆個木板就講翻呢個設計上咧，個櫥櫃咧個木地板係插埋入去嘅。咁呢個做法就有啲發展商係會起啲雲石喺度包水，如果成日都去到呢個會地板所以台面啊，向下坐。嗱，而家唔係睇緊恐怖片啊，睇緊嗰啲牆身。我哋用呢個白光燈睇咧，一目了然啦，牆身都幾臭喎。佢見到佢嗰啲梯灰啊，好粗糙，睇到啦。另外做最後木工位咧，呢啲門開門位啊，呢條門線係刮住離開咧。如果你實力係閂唔埋嘅門嘅，見到啦，閂唔埋嘅門。點解？因為佢太鐵，係啦，刮住咗，咁咪要調一調。咁另外咧，因為佢用緊一隻黑色製面，呢隻製面咧，其實我哋都唔係好建議住家或者發展商用添，係極容易花，因為佢本身黑色啊嘛，手指甲一刮就會花，油漆師傅一刮又會崩，所以咧其實呢啲製面咧，真係自己玩自己人。另外咧就係啲夾板位啦，好容易有刮花嘅痕跡啦，刮花痕跡出現啦。